過條馬路就係我哋嘅珠海，之前單價無批講緊18000蚊，而家清盤階段11000就可以上到車啦，而且可以做埋低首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yo。呢排天氣轉凍啊，各位街坊真係着多幾件衫先好出門，千祈唔好凍親啦。之前一直有街坊留言俾 Kyo， 想揾翻個低總價往返香港比較方便，最好咧仲可以做埋低首付嘅樓盤。當然有啦，今日落住雨都要帶大家嚟到我哋中山坦洲，同大家介紹翻呢個樓盤啦，就係我哋嘅中海華庭啦。咁呢個樓盤點解值得同大家去推薦呢？咁第一個咧，一定係佢嘅交通啦，佢就喺我哋珠海嘅隔離，所以呢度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都係講緊20分鐘就可以到㗎啦。而且佢樓下就係明珠站，一樣可以坐到輕軌去到我哋中山個各個城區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不單止佢嘅交通方便啦，而且佢嘅商業配套都係非常之優越嘅，因為佢係同時可以享受到我哋中山坦洲同埋珠海雙配套。呢度去到我哋珠海嘅一個山姆店呢，如果行路過去就喺前邊，都係講緊10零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㗎啦。去到我哋嘅珠海華化商都開車過去都係講緊15分鐘就可以到，而且佢樓下嘅商業配套咧都係比較齊全嘅。喺小區對面咧就會有埋佢嘅菜市場啦，同埋佢飲早茶啊、食嘢啊，或者晚上燒烤等等嘅地方都係配齊晒俾你嘅。咁而家咧就即刻帶大家去到佢嘅小區裏邊咧，同大家介紹翻佢而家在售個戶型啦，同埋佢而家嘅一個優惠政策先。我而家咧就係佢小區嘅一個園林裏邊啦，大家可以見得到佢個園林咧其實就唔係非常之大嘅，咁密度方面咧相對性都會低好多，住起身咧都係幾舒適下嘅。呢個小區一共咧就係5棟樓嘅，而家在售嘅咧就係我前邊嘅呢個1號樓啦。咁佢有分佢嘅清水交付同埋精裝交付嘅。啱先同大家講到11000咧，就係佢嘅一個無批交付啦。咁後期如果你係唔想去跟翻個裝修，直接買翻精裝都冇問題。單價咧就係12000左右，貴咗1000蚊嘅啫。咁如果係精裝交付咧，就係6個月嘅時間可以交付到俾你啦。無批嘅話就係即買即收樓嘅一個狀態嘅。物業方面咧，佢用嘅係保力集團嘅一個物業，物業費咧係2個半1平方嘅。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到佢嘅示範單位，同大家介紹翻佢嘅戶型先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佢個樣板間啦，呢度係3樓嘅，佢係一個板樓嘅設計，2梯4伙，可以做到戶戶都係南響個單位，有我哋80方嘅2房啦，同埋我哋113方嘅3房單位嘅。咁首先同大家介紹翻佢80方嘅一個2房先啦。咁入到嚟嘅話，右手邊咧預留翻佢一個鞋蓋位俾到你嘅。其實呢個鞋蓋位80方一啲都唔會覺得細嘅。咁左手邊呢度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正常嘅膠標咧，呢度係會有一道門嘅。咁就睇翻你個人啦。佢係同你講翻呢度都可以打通佢，都完全冇問題。隔離咧就預留翻佢一個冰箱位嘅。咁去到佢嘅客廳，一樣可以做到一個3.5米嘅開間。呢邊嘅餐台位嘅話，擺翻個長台都唔會話顯得細。隔離嘅過道咧都係夠用嘅。陽台呢邊嘅話，其實都唔會細嘅喎，放翻洗衣機嘅位置啦，而且望翻嘅話就係我哋花園嘅一個景觀嚟嘅。佢嘅一個視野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度係3樓，都唔會話顯得話啲光線度唔夠啊，係咪？都其實都 OK 嘅。過嚟呢邊咧就係佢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首先見到係佢個工位啦，工位嘅一個空間度咧都唔會細嘅。右手邊咧係佢嘅第1間房啦。呢間房嘅話，陽台嗰邊有1半嘅面積咧係贈送翻俾你嘅，係冇計算到你嘅總面積嘅。呢邊咧就係佢嘅第2間房啦。呢間房送嘅面積仲多。呢度床位嘅位置咧係完全贈送翻俾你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呢邊擺張床嘅話，呢邊嘅使用空間仲會有好多俾翻你嘅。呢套80方嘅2房咧就睇翻你係要買精裝修啦，定係無批啦。如果係精裝修咧就12000，如果去到無批咧就11000嘅呢個單價。咁總價講到都係80零萬，首付而家仲可以做低首付喎，2萬蚊嘅首付就可以上到車啦，真係好抵。咁呢度如果唔理你係自住或者投資都係相當唔錯嘅。呢邊嘅呢個80方如果租出去，每個月嘅租金都要去到2500蚊打上㗎，係非常之可觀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睇翻佢個大面積嘅3房先。呢一套咧就係佢113方嘅3房啦。咁佢贈送嘅空間更加之多啦。呢邊咧
呢成個陽台嘅位置係送俾你嘅，所以佢嗰個實用率咧係去到100%嘅實用率嚟嘅。咁入到嚟咧呢邊嘅餐廳位啦，係一個長台啦，隔離咧就係佢嘅廚房啦。廚房做嘅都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啦，咁佢個通風窗咧都係做到嘅，採光方面咧都係好通透嘅。去到佢個一個客廳，客廳嘅開間咧係3.8米嘅一個開間嚟嘅，咁佢個陽台咧一樣係我哋嘅南向，望住咧都係我哋嘅花園。呢度係3樓啦，一眼望過去咧，佢嘅綠化咧係盡在眼前嘅，所以俾到你嘅感覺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睇翻佢嘅一個休息區，咁休息區嘅話，一共咧就係3間房嘅。呢度係佢嘅第一間房啦，佢第一間房咧係打通咗嘅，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工作室。包括佢呢間房咧，呢邊嘅陽台位咧，都會送咗50%嘅面積俾到你嘅。過到嚟呢邊咧，就係佢個工位啦。工位一樣係乾濕分離嘅一個空間咧，都俾足晒俾到你嘅。呢邊咧就係佢嘅兒童房。咁呢間兒童房咧，其實就會細翻少少。對於細路仔嘅房間嚟講，呢間房其實都係夠用啦。諗擺翻張床，其實呢邊嘅位置你再擺翻個衣櫃都完全夠用嘅。最後咧就係佢嘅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就係帶埋套廁嘅，佢呢個主人房嘅一個套廁係做咗一個開放式㗎啦。咁呢個咧後期嘅裝修可以睇翻你個人中意去設計翻佢。呢邊就係佢嘅床位啦，三邊嘅落床位，望住嘅風景都係我哋南向個花園嘅景觀啦。咁呢套113方咧講緊單價一樣嘅，都係睇翻你揀翻毛坯定係精裝，都係11000到12000之間嘅。咁總價咧都係講緊120幾萬啦。首付方面一樣可以做翻低首付嘅，最低3萬蚊嘅首付就可以上到車啦。呢個樓盤嘅關注度其實一直都幾高下嘅，因為佢離我哋嘅珠海真係好近，過條馬路就到啦。所以你完全係同時享受我哋坦洲同埋珠海嘅雙配套。如果係往返香港同埋澳門，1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拱巴關口，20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啦。咁翻到香港嘅話，講緊都係個零鐘就可以到㗎啦。而且如果平時中意購物，去到我哋珠海嘅華發商都啊，或者係三寶會員店啊，特別係三寶會員店，你行過去10零分鐘就到啦，真係好近嘅。所以如果你係打算退休居住喺呢邊嘅話，環境啊、交通啊同埋配套咧都可以滿足到你嘅。就算你之後咧想將佢放租出去，呢度嘅放租收益都幾高下㗎。啱先嘅80方嘅嗰個兩房都要租到成2500蚊㗎。咁因為呢度離珠海比較近，珠海嗰邊租一個兩房㗎，至少都要去到3-4千蚊啦。但係呢邊嘅話2500就可以租到，所以好多喺珠海工作嘅人都會選擇喺呢度租房嘅。所以唔理你係自住或者係投資，呢度都係一個不錯嘅選擇。如果街坊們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情況下咧，可以聯繫翻 Kio 啦 ，Kio 可以再發啲更加之詳細嘅資料俾到你，或者係免費專車接送到你過嚟實地睇樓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